咁我而家就想問下你，如果我要想學和音，我去邊度揾啊？即係冇理由睇黃頁噶嘛。咁我應該去點啊？首先係咪去唱歌學校？唔係你想做和音係咪？我而家你意思係阿小凡老師，而家我咧想學和音，咁我想要點樣去做和音？冇㗎，如果你首先我學咗先係咪？其實你首先一定要識一啲，即係起碼你學咗一輪，你起碼我俾一隻歌你哋識寫翻晒個譜出嚟，識得唱。即係耳仔好緊要嘅，耳仔好緊要，就要聽。其實唱歌都係，唱歌都係。我有啲我成日咧上堂問我啲學生我唱歌咩最緊要？咩行先啊？即係我如果問你咩行先，你好少人會答到耳仔。你做呢行你就係啦，身材樣靚咁樣，皮膚好咁。即係通常啲人答拍子個音準咁樣，咁其實就係耳仔咯。第一就係嗱，如果想學和音嘅人咧，老師問你嘅時候，你第一係咩？係耳仔聽力呢樣嘢。冇錯。哦，所以就要學寫譜。哇！我聽見我都想騰騰。係啊。哇！點樣寫譜？喂，不如咁啊！我哋即係成日講和音啊，我好想知點樣和音，可唔可以我哋揾一段音樂？係啊，嗱，其實頭先講咧，即係除咗寫譜之外咧，啲寫譜即係開頭嘅啫。你去到咧唱咧，你就知道自己咧，因為其實我哋唱咧，你唱每一個歌手嘅時候，你要學佢個通。哦，你跟住咧，佢每一粒字咧幾長幾短，幾時停，幾時扭音，你要完全學足晒，就會黐啦。咁但係佢演唱會，佢成日可能突然之間玩。所以你要0.0001秒要去捉佢咯。嗱，譬如咁啦，揾翻學友一隻歌。好啊。你試下唱兩句啊！你唱主音，你唱主音。你叫我唱，我都未聽過你唱。我唔識唱歌㗎。你試下先。不願離開，只願留低，情是永不枯萎。而每過一天，每一天，這醉者係咪咁？而每一些最多些字滿寫。嗱，咁你而家你就咁唱出嚟咧，你係好陳幸之噶嘛？即係你好自己嘅聲㗎嘛。我未 ready 啊，我其實可以好啲。但係呢個先係你嚟噶嘛？好。咁嗱，譬如我哋去和佢咧，就要學佢個通啦。咁嗱，譬如我講嘢，我把聲係好女，好嬌啲咁樣，咁我哋就會就要學翻佢嗰個通。而每過一天，每一天，這醉者便愛你多些，再多些，至滿些。哇！你直情將佢係黐實咗佢咯。係咯，黐實佢啲流音咁嘅，好好聽。即係要齊佢咯，咁就唔會話突咗自己，唔會話啊一個前一個後啊，或者但係我見到你好似有兩個層次嘅喎。係啊，要黐實佢咯。哇！咁嗱，我示範多一個啊，譬如王菲咁樣啦。OK。冷戰。哇！冷戰就冷戰嗰啲啊。咁啊後邊係啦，後邊嗰度。咁我又會變咗佢嗰個通噶喎。我愛你，你也愛我，這個我聽過說過，破裂過，厭棄過，愛我卻永遠過。冷戰再冷戰，才錯這個錯。怪責你，結果你放棄你，可會使我好過？哇，好難啊！你直情同佢黐埋咗。係啊，要咁樣跟佢咯。即係其實我哋最難就係呢樣嘢。即係你講真，你學寫譜，你學聽音，寫譜呢啲都係有時寫譜咧。你係即係手把眼見嘅，你聽執嗰啲音出嚟。但係當你要去到唱呢一 part 咧，唔係話你唱啱音，唔係話你啱拍子就得。而家講緊一個人啫喎。你諗下，我哋如果4個和音嘅時候，咁你哋點樣夾㗎？你哋大家要有默契咯。其實我哋聽緊個度位咪，大家唔同嘅音，但係你大家都要同
即係譬如大家都係要咁樣嘅力度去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4個音同時係一齊大力，一齊細力。咁你話嗰陣時分咗4個音，你可能我就負責低音、中音，係啦，每人一拍。即係我哋要 blend 啊把聲，唔會話有一個突咗出嚟。有時有啲新人，即係其實我自己都經歷過嘅啫。你好想表現自己，但係你唱和音其實係一個 team， 係啊 team 咯，你係一個樂器。咁但係你好想表現自己嘅時候咧，你就突咗出嚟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又要即係要收翻，又要同人哋一樣，又要同個歌手一樣。即係你同時間，其實你要聽幾樣嘢，去顧幾樣嘢。哇！所以咧入行嘅人多唔多？其實唔多噶，因為冇乜啲人有聲線。就算咧，你而家有啲真真係入行嗰啲，即係我拍過有啲新人啦。咁佢哋都睇譜都唔叻。喂，Anna，我想問你咧，做演唱會和唱咧，最難係乜嘢？有冇啲最賴嘢啊？有嘅，最難我試過一次係即係一路咁個歌手佢唱歌係唔係好好嘅本身，咁跟住就我要跟住佢唱佢個主音，幫佢就唔係和音啦。你變咗唱主音嚟幫住佢，咁跟住一路幫，佢就越嚟越走音。跟住我已經係咁你點啊？盡量再大力啲，即係平時我哋唔會好大力噶嘛，因為你會驚突咗把聲，即係冇理由你讀住同主音一樣聲噶嘛。咁你咪陪佢走音啊？咁梗係唔得啦。咁點啊？我開頭就諗住。我希望我大力啲，佢聽到我。你跟翻我啦，唔該。係啦，一路跟住覺得越嚟越唔對路啦，咁我唯有收聲。同埋佢又會甩拍嗰啲咧。咁你就唯有收聲，我就唯有收聲啦，係啊。個演唱會你自己啊，拜拜，我幫唔到你啦，拜拜。好啦，講咗咁耐咧，其實點解我哋會識咧？識於其實咧，話俾大家聽，以前咧我哋咧叫佢咧高少華。點啊，陳幸之？係啦，其實我哋咧係識於微視嘅。我咁多集嘅嘉賓咧，其實個個都識到20幾年啦，10幾年。呢一個最勁啊，而家冠軍。呢個係冠軍。我哋計下幾多年？我哋14歲啊！我哋中學同學。中二啊嘛。我哋係中學同學嚟㗎。中二係咪14歲啊？中二係咪13、14歲咁啦？差唔多啦。咁嗰陣時讀書嗰陣時咧，你永遠都係咧，首先係校花啦。第二咧就永遠學校唱歌，永遠都係高少華。我心諗唔可以俾其他嘅，我唔得嘅。點解陳幸之唔得嘅？因為你有好多好重要嘅嘢要做。因為佢真係唱歌好好，同埋咧彈琴。你就有你嘅勁咯，你有前鋒會又 P 又咁樣咧。即係我咧嗱，應該咁講，即係喺學校一個文一個武咧，佢就文，我就係武嘅。我即係嗰啲就周圍哇好多嘢去搞嗰啲。咩講數都要揾你係咪？學校講數啦，好搞笑。同學有咩事，我要同訓導主任傾啦，我要同副校長傾啦。即係嗰陣時學校嗰陣時，我唔知點解，我都唔使讀書嘅，就係要處理呢啲，就處理學校呢啲問題，我都唔知咁樣咯。咁好啦，咁你講到咁一路你都係唱歌啦，咁直至到就畢業咗之後就其實我咧，我新秀第一屆梅艷芳嗰屆咧，咁我就跟咗隔離屋嗰啲姐姐，嗰陣時我應該係8歲。定7歲，咁我跟咗隔離屋嗰啲姐姐去試音去嚟舞台，咁嗰陣時我已經喺度諗啦，哇！我第日大個咧，我一定要參加呢個新秀歌唱比賽。咁其實我嗰陣時已經有呢個心願，8歲就已經有啦。咁跟住一路到中學畢業啦，就畢業嗰下就即刻去報名。你嗰屆新秀有做啲咩人？湯寶如咯。湯寶如啦嚇，跟住你第一個唱片又係啊，因為嗰陣時我同佢好 friend 噶，咁其實佢都對我好好啊。佢嗰陣時，喂，不如你幫我唱和音啦，係咁樣開始嘅。咁仲有湯寶如仲有乜嘢人？而家係真係嘅樣啦，都你咪第幾屆新秀？第9咯。第9屆新秀。冇啊！如果即係仲喺呢一行裏邊，係得我佢就幕前啦，我就幕後咯。咁跟住做啲咩特別嘢？咁跟住其實參加完新秀之後咧，就發覺自己，因為嗰陣時咧喺學校咩都係覺得哇自己好叻啊！即係比賽校爭我知有攞好多獎，所有嘢都係佢㗎嘛。係啦，一出到去就知道，但係出到去就知道自己哇原來係井底，即係井底之蛙。所以我就係好想出去見識下。
咁就發覺咧，我好記得嗰陣時去華星試音啊，即係華星喺利舞台咯。咁咧，我本來唱千缺歌比賽嘅，咁後來我唱喺夜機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試音嘅時候咧，咁嗰陣時有一班華星嘅高層，佢話你唱，咁我唱試 key，佢話你成日都用假音唱歌嘅，咁即係我一唱到來日就是千缺歌，佢就覺得你假音。我話你只係成日用假音唱歌唔得噶喎，咁同埋你唔好唱呢隻啦，阿妹就唔中意啊，你唱夜機啦咁。就係咁樣嘅，就係咁樣。但係嗰陣時你識唔識夜機呢隻歌㗎？識，因為我好中意陳慧嫻嘅嗰陣時。咁跟住我就好啦，咁你知17歲邊係94撈啫？係啊係啊，跟住就好啦咁。咁跟住佢就話嗱，你翻去練下啦。咁咩？咁夜機就係低音聲嘅，真聲咪就係講嘢把聲咯。咁跟住我就翻屋企咧，對住個窗口咧係咁喺度嗌。咁所以咧，你睇翻咧，我即係 YouTube 有嘅，有我新秀嗰條片咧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你睇翻先。咁咧就會，你會睇到嗰陣時唱歌，即係好幼嫩啊嗰種感覺係嚇。咁之後就開始參加唔同嘅比賽啦。咁咧就去攞經驗啦。慢慢去改自己唔好嘅嘢啦。咁同時間咧，亦都去贏啲我想贏嘅獎品啦。即係你參加比賽係有目的，係因為目的係。係啊，冇錯，因為我嗰陣時，即係我20歲，我搬咗出嚟住。咁咧，你知咧，自己住就開支好大㗎嘛。咁你要買電視啊，又買 HiFi。嗰陣時又興卡拉 OK 啊。咁我咧就呢個有電視啊，要報名先。咁我就贏個電視。即係個冠軍獎冠軍係啊。我知，因為你參加比賽係因為你好需要個電視機。冇錯啦，我慳好多錢㗎，你知唔知？咁你屋企有咩電器係因為嗰場比賽而贏翻 ？HiFi Sony 嘅 HiFi、Panasonic 嘅電視同埋 Pioneer 嘅卡拉 OK 機，即係呢啲嘢你全部贏翻。你諗下呢啲全部貴嘢嚟㗎。咁係你咪全部都係贏冠軍啊？定係冠亞季都有嘅？冠亞咯。你通常我去到最後玩 Pioneer 就贏咗冠軍。就唔係 Panasonic 贏咗冠軍，走去贏咗大電視嗰陣時最貴。跟住咧，我嘅人生第一次搭飛機就係去代表香港去比賽，去日本，去馬來西亞同亞洲區嘅冠軍鬥咯。所以就去就係 Pioneer 嗰個你就代表 Panasonic 就代表佢哋就去咗馬來西亞去比賽。咁嗰個名次咧？嗰次冇入到，但係我覺得已經好開心。送榴蓮俾你都幾你去馬來西亞送嗰啲過嚟。咁跟住之後一路歌唱比賽，咁跟住點樣入到？其實跟住嗰次比賽完，因為攞冠軍，其實我中間已經玩好多唔同比賽啦。總之兜兜轉轉識到裏邊嘅人，然之後佢哋就話：喂，你有冇興趣？即係佢哋已經知我中意唱和音，我約你有講過我想試下唱和音。咁嗰陣時就有人問你唱唔唱demo 嘅和音？我好咁，咩都好，咩都好先咯。試咯。咁咧，我好記得咧，第一次錄音唔係 demo 和音都好啲嘅。咁去到真係幫阿湯記錄第一首係呢一個 second，我直情咧即係充滿希望我入去錄音室，跟住咧係覺得自己咧係簡直係渣到一撇屎咁樣出翻嚟嘅，因為咧。你唔即係等於頭先我示範俾你咧，原來唱和音唔係你自己唱歌咯，係啊，咁嗰一刻開始我就好大打擊啦，好大打擊，我唔得，我一定要即係要學識點樣去黐個歌手個聲啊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條片咧，記得分享、訂閱同埋 like，做乜講嘢。